好痛苦啊玩隻 game。我想知，哇！一開波即死，俾咗你先。一開波即死。咪咯，原來即係要新鮮試捽嘅嗰啲其他人，我試下探下先。哇！吓？哎呀屌！點啊？哇！哇！哇！超難玩黐人線。好難玩。係咯。哇！喂，邊度有遞俾我啊？啊！接住啊！掉翻俾我，掉翻俾我。喂！哇！接住咗！接得好。接住咗啊！笑死！好處你人多有好處。你掉！吹電到啊！你會俾吹到嘅我哋。衝啊！揮過對面，你揮過對面。遞俾你。嚟，俾我先。哎呀，慢慢過，慢慢過。喂，點解嘅？企低。哇，點解？哇！仆街啊！你踩中咗隻招啊！點樣避開啲招行啊？你企咗喺度之後就唔好喐，跟住慢慢調角度。嚟咗，俾我。呀！俾翻我。哇！又嚟啦你！我跳上去，佢都係會落去。你跳喺我頭先企呢個位咯，接住，咪跳我呢個位，跟住先慢慢校角度，慢慢行。行到每一步都小心翼翼。啊！俾我先得㗎。過啊！嗱，一齊過，慢慢行。你喂！我俾夾死咗，我一掉俾你夾死咗。原來直衝嘅呢隻 game 係呢個玩。啊！俾哦。你掉俾你。吓？點解你爆咗嘅我？你掉哇！咁難玩？衝啊！你直衝啊！你直衝啊！我掉俾你。得，快啲！我死唔緊要，我等次衝過去。等你過嚟。好，直衝啊！好，俾咗你先。搞掂。你過先。對面就支旗嘅，你過到就得嘅。哇！等陣先。你過我都唔得 pass 先。等我過先。掉咗俾你先。哇！好辛苦隻 game。粒紐有咩用？屌，最控制呢個啊！黐線嘅喎，點控制啊？哇！俾我先啊！唔緊要啦，喺度掉咯。之後咧？要控制呢個位喎，一齊過啦要。哎呀！哇！辣熟咗啦！我知。我知啊！你跳完第一個之後咧，見到紅色嘅掣啊？對面有個紅色嘅掣啊嘛。見到啊！即係你跳第一個之後，跟住咧佢一落去嗰陣時咧，你就要跳去第三個嗰度，或者第二個嗰度。聽唔明，不如俾咗我先。我 pass 你，你踩。
好放。哎呀，屌跌咗去。好放。哦，喂，pass 俾咗 pass 你 pass，先。再來一次，再來一次。好放啊！哇，太高原啦！屌，佢要計埋時間啲黐撚線呢個人。俾咗你先。再嚟再嚟。哇，會唔會太難？屌，我一跳嗰陣時就要放，哇，超難，傻噶嘛？傻啫嘛？你放啊！哇！哎屌，唔得，要撳pass pass。原來唔好做咁行喎，咁樣喂，呢條條。哇！哇！等，哎呀屌，戇鳩。俾咗你先。再一次。喂，跟住空中唔可以調位喎，都要空中唔可以調個角度先，即係唔可以前後。哎呀，太咩啦！我未儲啦。俾咗你先。你儲起未？ OK。哇！之後俾咗你先。係你。之後遞俾我係嘛？啊，俾翻你，跟住我要踩對面個掣先。好，我遞唔遞到俾你㗎？俾我先。跟住我要踩呢個掣。之後。跟住儲力先。好，儲咗。好，高跳。啊 pass 我冇啊！ pass 咗先。你。好。好。儲力。儲咗。好，跳。等先啊，定係俾咗我先啊？過嚟。你遞咗俾我先，之後再俾翻你先。好。之後咧？跟住俾個波你踩。你就踩一踩呢個位。哦，我呢度就咁跳過去先。俾咗你先，要珍惜啲時間。嚟，再嚟。好，你儲好嚟放。開。我跳埋過去先。開。嚟接住。pass 咗波先。好，係咪要你踩啊？係啊，叫我踩。哇！你突然間踩我嗰啲會跌落去嘅，原來。屌，戇鳩的嘛！哎呀，唔夠時間啊，快啲啦！你踩咗先啦。我要踩㗎。儲力。哇，唔得啦！原來你踩嗰度，連我企嗰個位都會跌落去咯，頂！退半。而家先嘅嗱，頭先我9:35嘅，我哋而家係10:43，即係仲有幾多分鐘啊？即係仲有大約唔夠1個鐘。屌！OK。誒，再 pass。好。嚟撳放。喂呀！哇，好辛苦嘅嘢真係。遞俾你先。好，你踩。好，踩。儲力。儲咗。好，放。哇 ！pass 一 pass 先。再。哇！踩。喂。好 ，OK，放。哎
哎呀，我屌我危險！我仲有10秒咋？唔驚唔驚，我嚟，冇事，掉。哇！你一踩我就會咩噶咯，我要記住。等陣先，我一踩你就要冧啊，你就要儲力先，而家儲力先。儲咗。好，踩啊！跳 pass 一 pass 先行前少少，pass 一 pass，係得。再嚟 pass 翻。好，儲力，好。好。哇，得啦！哇！黐哇，去咗屌乜撚嘢關嚟啊！後面風車，你睇個風車喂，你俾咗我先。唉，笑死！我睇呢個咩嚟嘅先？哇，得你自己過咗去噶咯，遞咗俾你先啦咁。吓？喂，你睇下我做咩？我識飛咯，見到你，遞咗俾你先啊。之後咧，踩翻個掣翻去就係咪你踩個掣啊？要？我踩個掣咩？屌咁樣嘅我一踩就飛嘅喎喂！咁點啊？